我哋少林詠春咧，好注重由入門開始咧，講緊我哋徒手啊，我哋講緊我哋徒手就已經係練緊嗰個內連手同埋外連手，嗰個外連手。咁其實咧，呢幾下手咧，除咗大家去對練之外咧，基本上咧，我哋係有用一個騰圈。咁點解會咁得意嘅咧？有啲騰圈就大細，咁當然啦，因為大細咧，亦都係因應一個人嗰個高度啊，或者手嘅開合啊，去調整嘅。咁有啲人玩嘅時間咧，譬如我依家用一個細中嗰個圈玩咧，一般就啱嘅。咁一般嘅時間咧，譬如話我哋用個騰圈咧，就係我哋玩一個內連手。